大家好，我係添添，你哋會唔會偏食㗎呢？我今日就會同大家講一個故事，叫做讓我吃掉吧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讓我吃掉吧。今日有一個小男孩，佢已經好肚餓啦，於是佢就叫媽媽快啲開飯。終於開飯啦！個肚好肚餓啊，但係個小朋友似乎唔係太鍾意食啲豆喎。咁等我食咗佢啦！一冇就黐黐黐黐咁樣開始食啲豆啦。哇！個小男孩連咁好味嘅香蕉佢都唔食啊！咁等我食咗佢啦，頑皮嘅猴子就開始食起啲香蕉啦。哇！你睇呢個小男孩個樣，佢揞住隻眼，佢好似好唔開心咁樣喎。佢原來係唔鍾意食紅蘿蔔啊！灰爐就話啦：咁凍食咗佢啦！於是佢就咳切咁樣開始食啲紅蘿蔔。哇！點解呢個小朋友揞住個嘴嘅？佢連咁好味嘅魚都唔鍾意食啊！哇！原來佢真係咁好味嘅魚都唔食啊！咁都食咗佢啦！棕熊就咕豬咕豬咁樣開始食條大魚啦。哇！個小朋友連咁好味嘅牛肉都唔食，俾我啊！我一口吞咗成塊牛肉佢啦。咁到我食咗佢啦，獅子就咕豬咕豬咁樣開始食啲牛肉啦。個小朋友就問佢哋：好唔好味啊？啲動物全部都話好好味啊，好好味啊！於是個小朋友就開始試啦，佢都覺得啲蔬菜水果好好味啊！呢個時候傳嚟咗媽媽嘅聲音：小乖乖，你有冇好好食嘢啊？有啊，媽媽，啲嘢食真係好味啊！哦，原來佢偏食都只係一個幻想嚟啫，而啲動物幫佢食嘢，其實都係一個幻想嚟啫。咁今日呢個故事就講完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